Hello，各位好啊！我打下機啊，走咗去錄影。平時有冇嘢做咧？我個 office 咧有好多個 mon 啦，其中一個闊 mon 就嚟打機嘅，另外又仲有兩個 mon 咧就嚟睇數據。打機對戰咧，咁有陣時會瓜咗噶嘛，咁等其他隊友繼續打埋落去啦。嗰啲5 vs 5嗰啲 Rainbow Six 嗰啲 game。睇到呢一場咧，再睇埋第六場，哇！做乜咁大對比嘅咧？完美地係一個教材啊！嗱，我哋睇下第五場先啊！哇，呢啲咧真係嗱，記住啊嚇，洗你腦，等你咧到時有即場反應啊！你望一望呢一場咁，其實去到而家咧啲錢都係喺隻大熱門3.9倍啦嚇，同埋呢度啦醖釀緊波0分鐘準備入閘啦，係咪？好啦，望下咯喎，嗱孖下咧都懟晒落去1號6號度喎，見唔見到啊？嗱，我圈俾你睇先啊，呢度就係1號啦、6號啦，係咪？冇胃口嘅喎呢啲，但係你望下突然間睇住啦，紅燈亮起碼開始入閘啦，嘣！哇，乜嘢事啊？本來呢個係冇嘅喎，原來突然間咧嚟19，隔離嗰隻都唔弱㗎，有10㗎。咁呢個係冇嘅喎，你知啦，本來頭先16㗎嘛，咁其實咧仲有隻2嘅，呢三隻咧就係2咯、9啦、10。咁你問我咧，我唔知邊隻㗎，我淨係知道咪賭冷門嗰啲咯，食屎食嚿大嚿咯，即係呢兩隻咧就會買。係嘛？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度要買㗎啦，入緊㗎啦，入剩4、5隻㗎啦。之後如果你再等到佢睇到佢臨尾爆波咧，係嘛？你買唔切㗎啦。呢隻咧就係加州星號啦，跑第2名嘅，講緊廿幾倍㗎嚇。5號就係呢一隻咧叫朗日自強啦。OK，得唔得？嗰隻就冇乜錢到嘅，16倍就回到19倍。好啦，再睇下一場咧，你就會更加清晰咧，去睇到呢隻人心星發生咩事。呢隻人心星咧，你望下喺呢個大概1、2分鐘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即係你見到最大嘅對比就係嗰隻係入咗一半先噬落去，呢一隻係老年咁早已經，哇！呢啲最啱邊啲啊？好中意睇孖寶飛嗰啲咧，啱唔啱啊？唔係我哋啊，我哋係睇臨尾無啦啦變有啦啦嗰啲啊。如果平時你得3分鐘，其實已經準備入閘啊，喺晒閘口㗎啦。好多人係咪啊徒手抄飛啊嘛？啱唔啱啊？或者咧係咪睇電視機直播平馬人嗰啲咁嘅係咪平馬人啊？嗰啲主持啦係嘛？哇哇哇咁，其實你諗下，如果你係賭呢一隻馬24倍嘅人，你甘唔甘願最尾6倍開跑？你認為會唔會係一個大戶隊落去啊？啱唔啱啊？係咪？即係呢啲咧真係好有疑問嘅，最尾。明唔明啊？真係太早，同咧頭先嗰隻咧就好遲唔想俾你跟，其實不如易地而處啊！如果你係大戶，你係會係邊一種？係咪？你係咪會好博愛，想早啲落飛，驚大眾馬迷跟唔到佢哋會輸錢啊？大家一齊咧係嘛？即係賽果共享啊，彩池共享啊，一齊嚟贏啊！呢個世界從來冇一齊贏嘅，只有自己靜雞雞贏。而我哋系統就係夾住呢一紮無啦啦變有啦啦靜雞雞贏嘅人咁所以嚟講咧，即係如果你再係將你嘅注碼場場平均分佈然後咧就靚又話買咁多，唔靚又買咁多。啱唔啱啊？然後咧10倍嗰條公會又話唔買，4倍嗰條走去買輸咗又話冇心機，10倍嗰條唔買啦。啱啱？即係基本上你係變咗係感性主導咗，感性主導咗好多嘢感性主導咗會舐嘢㗎啦，你知，例如輸錢會唔開心，賭大啲追數呢啲感性主導咗，係嘛？即係當然啦個個都會解釋，我係人嚟㗎嘛，我有情緒㗎嘛，係咪？咁當然啦，大家幾廿歲人就會知道係嘛？EQ 高嗰個咪勝利者啦，啱唔啱啊？呢個年代仲鬥 IQ 咩？IQ 個個有 AI 啦，I 咩 Q 啊？我哋而家你做啲咩複雜核彈咩？係咪？咁所以咧，即係 IQ 已經冇用㗎啦，係咪？即係你話讀書時候好啲咯，你讀書會叻啲咯，但係到去執行係嘛？去到我哋幾廿歲人，啱唔啱啊？其實最緊要控制嘅就係 EQ，包括賭博嘅 EQ。係咪？只不過咧，好多人咧喺賭嘅角度裏面咧，佢唔會 review 啦，唔會承認啦，係嘛？咁輸咗大屁咁個頭，有一日啦，等出糧再賭啦，
係嘛？咁其實不斷循環地輸錢，係嘛？原來又唔甘心，又想贏翻，而贏翻係唔係靠付出？講真，你咪停一排休息一排先咯。成個數據庫喺晒度，你淨係對比呢兩場，你已經係即係我希望我唔知邊一集嘅投注教室會叮一聲，係令你醒啊！啊，不過講真啦，嗌醒嘅人咧10個冇2個啊，真嘅，自己都做過賭仔，不過嗌得幾多個得幾多個啦，係咪？即係都係嗰句老土説話啦，既然戒唔到賭，就要賭得精啲，係咪？起碼唔好狂輸，亂買就係狂輸嗰個啦。啊，最多人亂買邊度咧？就係葡京賭場、澳門賭場，得閒去睇下啦，自己。